兒童醫療輔導師係受過訓練嘅專業人士，善於幫助兒童同埋佢哋嘅家庭度過生命中嘅難關。佢哋了解兒童成長發展同埋家庭互動模式，透過遊戲、預習、教育同埋自我表達等等嘅活動，去促進兒童嘅抗逆能力。尤其喺面對醫療或者入院嘅情況時候，等孩子仍然可以愉快咁樣成長。由於兒童醫療輔導師明白家庭嘅支持對於兒童心理健康嘅重要，佢哋會為家長、兄弟姊妹同埋其他嘅家庭成員提供資訊、支援同埋引導。佢哋亦都會教育照顧者、行政人員同埋普羅大眾，等佢哋更加認識兒童喺壓力之下有啲乜嘢嘅需要。兒童醫療輔導師嘅工作係協助孩子去應付治療時嘅各種挑戰。大人成日都會好驚訝，孩子可以勇敢咁面對痛楚，克服恐懼。而我哋嘅工作能夠達到成果，力量往往就係嚟自孩子本身。我哋願意相信孩子，先至可以幫助孩子揾到佢自身嘅力量。而當孩子能夠相信自己，就再冇解決唔到嘅困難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Candy 盧杏賢，我係香港兒童醫療輔導協會嘅會長，我係一個認可嘅兒童醫療輔導師。同樣地咧，我係一個註冊督導級嘅舞蹈動作治療師，同埋一個註冊戲劇治療師及認可導師。我係一個媽媽啦，我係一個基督徒啦。我喺香港嘅時候咧，就服務咗5間唔同嘅醫院啦。除咗服務病童之外咧，其實我亦都有服務癌症病人大人嘅經驗啦。而我喺美國嘅時候咧，分別服務過喺Hackensack University Medical Center 喺 Jersey 嘅，同埋 Los Angeles Children's Hospital。咁我而家嘅工作咧，主要係教緊大學啦。咁我喺香港大學有教表達性藝術治療嘅碩士課程啦。咁我亦都有喺美國教 Antioch University，分別係教緊舞蹈動作治療同埋臨床心理學嘅課程啦。咁亦都有喺波士頓咧嘅 Lesley University 咧教緊佢哋嘅表達性藝術治療課程。而我自己本身嘅本科咧係其實除咗舞蹈動作治療之外咧，同埋呢個兒童醫療輔導之外咧，其實我嘅大學係讀音樂劇嘅。咁所以我大學喺英國讀書啦。咁喺英國讀完音樂劇之後咧，其實翻咗嚟香港，咁就喺香港嘅迪士尼樂園嗰度唱歌。咁之後先至再去美國咧讀我嘅舞蹈動作治療同心理輔導嘅碩士。同埋咧喺嗰度咧，即係完成我嘅 Child Life Training 嘅，用咗一段時間咧去介紹自己。咁原因咧係因為我好相信positionality 嘅重要。positionality 咧中文我揾到咧佢譯做位置性。咁其實係講緊我哋每一個人喺個社會上面嘅位置。咁呢個位置咧係分別可能因為我哋嘅性別啦、我哋嘅種族啦、我哋嘅社會階級啦、能力啦嚇，或者地理位置咧，而會影響我哋點樣去睇事物。咁而我哋點樣去睇事物，點樣去認知個世界咧？亦都會非常之影響我哋點樣去服務我哋嘅 client，同埋點樣去諗究竟我哋嘅工作係啲乜嘢。咁所以 positionality 好緊要嘅原因咧，就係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一定有一啲嘅bias 啦，有一啲嘅前設啦，有一啲嘅盲點啦嚇。而我哋面對 patient 又或者係面對同我哋一齊去共事嘅人嘅時候咧，亦都會有唔同嘅呢個權力上面嘅 dynamic 啦。咁所以對我嚟講，我覺得positionality 係 until 我哋睇得到自己究竟喺呢一個 system 或者喺我哋嘅服務對象嘅身上邊，其實我哋係扮演住乜嘢角色？我哋自己有啲乜嘢嘅前設？我哋有啲乜嘢嘅相信？我哋有啲咩嘅盲點？先至真係可以幫到我哋咧去服務我哋嘅 client， 而唔係去將我哋嘅價值加注喺佢哋身上邊嚇。
對我嚟講，可以達到治療性地運用自我呢一個嘅課題咧，其實作為一個兒童醫療輔導師嚟講係非常之緊要。你將會咧見到不斷咁見到呢一個百子櫃。我嘗試用百子櫃去比喻嚇一個兒童醫療輔導師。一個兒童醫療輔導師嘅工作咧，就好似係一個百子櫃，又或者佢哋嘅身體就好似一個百子櫃入邊咁。咁喺遇到唔同嘅情況上邊，我哋要打開唔同嘅櫃桶，我哋要知道要幾多劑量嘅唔同嘅藥材嚇，先至可以面對到我哋而家面前嘅呢一個情況，呢個 client 呢個家庭。咁但係更加重要喺我哋講緊執藥之前，我哋要知道究竟我係一個乜嘢木嘅百子櫃咧？我嘅百子櫃有幾多個櫃桶㗎啦？我嘅百子櫃有幾多個吉嘅櫃桶仍然可以去繼續成長，去繼續裝其他新嘅嘢？我嘅百子櫃啲櫃桶大定細？究竟我可以有幾多嘅能量啦，或者有幾多嘅能力啦？喺而家呢一刻面對唔同嘅要求咧？而呢一個咧，都係點解我哋需要有唔同嘅兒童醫療輔導師，因為唔同嘅兒童醫療輔導師其實就係帶住唔同嘅百子櫃、唔同嘅木、唔同嘅長處啦，唔同佢哋叻嘅嘢啦。由於佢哋本身自己嘅生活經驗啦，咁所以會帶嚟唔同嘅一啲化學作用啦，嚇頭先講 positionality，咁對住唔同嘅 client 嘅時候，就可以有唔同嘅服務或者唔同嘅專長可以提供。咁所以其實我今日分享嘅咧係我眼睛睇到係我呢一個百子櫃可以想同你分享喺我喺香港嘅經驗嘅時候，喺面對住病童也好啦，面對住病童家庭也好啦，面對住屋企有親人患病嘅小朋友啦嘅服務也好嘅時候嘅一啲嘅經驗。望住個百子櫃咧，如果我哋咁樣可以睇啦，橫向嘅話咧，我將佢變成咗服務介入點。咁其實兒童醫療輔導咧有啲咩情況，喺咩時候我哋可以介入咧？咁分別咧就係有喺進行醫療程序之前啦，進行醫療程序當中啦，同埋進行醫療程序之後。另外有一個部分咧，就相對同醫療程序咧，好似唔係直接嘅掛鈎嘅，咁就係講緊咧，我哋點樣去俾社區或者家庭嘅支援。咁而中向啦，咁我咧就將佢列入咗成為介入嘅手法。咁其實我哋介入嘅手法真係有好多嘅，咁但係今日咧我選擇咗5個同大家分享。咁佢哋分別咧就係講緊教育啦 （education） 啦、轉移嚇、redirection、放鬆 （relaxation）、情感嘅表達 （expression） 同埋倡議 （advocacy） 嘅工作。咁好啦，咁其實究竟係點樣去決定開邊個櫃桶？點樣去開？啲櫃桶入邊其實又有啲乜嘢咧？咁點樣去揀合適嘅介入方法嘅時候咧？其中一個考慮咧，就係講緊孩子本身自己嘅發展，孩子自己本身嘅 development。對於孩子嚟講，其實佢而家呢一刻，佢最緊張，佢最着緊嘅係啲乜嘢咧？例如我哋知道，相對比較細嘅小朋友。其實佢未必係怕痛，佢可能係更加怕要同爸爸媽媽分離。咁即係話，我哋要面對嘅就係點樣去幫佢處理同媽媽爸爸分離呢一件事，點樣讓佢相對即係安心一啲。咁而調轉一啲大啲嘅小朋友，可能佢相對比較緊張嘅係。以我病喎，我會唔會同其他人好唔一樣？或者我成長之後，我仲做唔做到我好想做嘅職業？咁呢啲係按着我哋認知到，孩子佢自己嘅發展，亦都按着特定嘅我哋面前嘅呢個病人對佢嘅認識去探索，究竟佢呢一刻最着緊嘅係啲乜嘢？對佢嚟講最着緊嘅係啲乜？另一樣嘢亦都要去 assess 究竟小朋友佢哋嗰個 cognitive 嘅能力啦，佢明幾多咧？佢可以明幾多？佢會用啲乜嘢嘅方法去明白咧？第三樣咧，亦都其實喺 developmental 入邊嘅就係、究竟孩子喺
呢一個階段，其實佢對佢自己 sensory，佢哋五官嘅感官上邊有冇一啲嘅 preference，有冇一啲嘅感官佢特別敏感，有冇啲一啲嘅感官原來可以幫到佢去面對之後嘅事，例如果我哋講緊喺 imaging 嘅狀況下，可能係講緊照 CT 啦、照 MRI 啦、照 X-ray 啦、照 PET scan 咁樣啦。好多時咧，我一面對到小朋友，我認識佢，因為其實佢哋可能嚟咧做完 image，佢哋就走噶啦。咁我就會喺個過程之前，臨去照之前，咁我會解釋俾佢聽啊，其實咧呢一件事係唔會痛噶噃。咁個過程入邊咧，你最緊要嗰樣嘢咧就係要定低落嚟，因為你諗下啦，你平時媽媽幫你攞電話影相，如果你一路影一路哇轉啊轉啊喐佢喐佢喐嘅時候，張相靚唔靚啊？唔靚啊！咁所以咧，我哋要定落嚟，唔好喐。咁但係咧，我哋知道，尤其譬如 MRI 咧，好多時小朋友個困難唔係定，點解會困難定唔到啊？係因為個 MRI 好嘈。咁所以喺呢個時候咧，未入去之前咧，我可能會俾小朋友去聽下，究竟 MRI 有啲咩聲音嘅咧？係喎，原來係咁嘅喎，原來真係好大聲噶。咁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啊？嗱，原來咧，你去到嘅時候咧，佢哋會俾意識你啦，咁可能咧會幫到你啦。另外有一啲嘅 depends on 個醫院啦，可能你可以選擇去睇你想睇嘅卡通片啦，又或者我亦都有試過咧，從旁陪住，我相信嗰個 patient 我冇記錯係4歲、5歲嚇，咁我就入咗去喺佢嘅 MI 隔離，咁喺個過程入邊咧，我就不斷去唱佢中意嘅歌仔，而我隻手咧亦都可能可以掂住到佢唔喐嘅地方嚇，咁讓佢知道有人喺度陪住佢㗎。如果唔入得去嘅時候，亦都可以同佢解釋啊，其實咧你可以有個波波，你會捉住。如果你需要同佢哋講，要同出邊嘅人講嘢，你可以捏住啦。咁其實我哋會聽到你㗎，你亦都會咧喺耳朵嗰度，除咗聽到啲好嘈嘅聲之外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喺出邊撳咪同你講嘢嘅，你會聽到我嘅聲音。你可以嘗試將你嘅專注力擺喺我嘅聲音嗰度啊！你淨係聽住我唱 A B C D E F G，咁你就睇下可唔可以盡量 zone out 咗嗰啲好嘈嘅聲，去揾下你會揾到 Candy 把聲。喺呢一個例子入邊咧，我哋開咗啲咩百子櫃咧？其實我哋開咗係進行醫療程序之前嘅教育，話俾佢聽，佢可以 expect 啲乜嘢，會有啲咩事發生。佢有啲咩方法可以幫到自己。而喺個醫療程序入邊，我哋可能透過無論係我哋嘅聲啦，透過頭先講可能卡通片啦，做緊一啲轉移，將佢嘅 attention 擺咗喺另一樣嘢嗰度。可能透過 again 我嘅唱歌，或者我掂住佢，或者係我引導佢點樣去呼吸，去做緊一啲 relaxation 啦。亦都係過程中，其實我哋會有倡議，好多時咧都要同其他嘅同事去溝通啦，去講緊，我相信喺我頭先嘅 assessment 入邊咧，呢一個小朋友佢可以做到嘅。又或者喺我 assessment 入邊，原來小朋友最擔心、最驚嘅係啲乜嘢？去幫呢一個小朋友發聲，去幫佢去話俾其他嘅醫護人員聽，究竟點樣我哋可以一齊做得到。而喺完成咗成個 imaging 之後，我哋亦都會開呢一個情感表達嘅櫃桶。我哋可能會幫佢去嘗試整理頭先發生啲咩事啊，原來係唔容易，但係咧你做到喎，你覺得點啊？原來咁困難嘅你都做到喎，你點睇啊？
咁所以喺 imaging 上邊，其實我哋開緊呢啲咁嘅櫃台。咁除咗講緊小朋友自己發展係其中一個，我哋會去選擇點樣去介入啦，介入啲乜嘢啦之外，另一個部分咧係講緊孩子本身自己嘅性格。啊！而家呢一刻究竟佢想有多啲嘅自主能力啊，定係其實原來呢一個小朋友咧，相對係需要多一啲消化嘅時間嘅。即係話，如果我一講完俾佢聽，即刻就要做咧，可能佢未必做到。但係如果我可以俾少少時間，我講完，我離開，俾啲時間佢諗下、玩下、鬆下，之後再翻嚟，啊，原來嗰件事又可能好啲。而對另一啲小朋友嚟講，可能佢比較緊張，佢淨係覺得我做唔到㗎，我做唔到㗎，我做唔到㗎。對於呢一啲小朋友，我點樣去鼓勵佢咧？鼓勵係咪佢最需要嘅咧？亦都有一啲小朋友可能係你需要同佢打賭嘅。我就覺得你咧未必可以定落嚟咧，你覺得得唔得咧？咁所以我哋要認識我哋面前呢一個病童呢個孩子，佢自己嘅性格係啲乜嘢。以下咧，我有一個小小嘅短片去分享一下。其中如果一啲好常見嘅醫療程序，例如抽血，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咧？5歲嘅健健今日要嚟到醫院抽血做檢查，認可兒童醫療輔導師喺候診室嗰度同佢介紹咗布偶小明，仲用醫療玩具喺小明嘅手上邊模擬抽血嘅過程。健健睇得好入神，佢仲擔當上小幫手去安慰布偶小明添。輔導師就同小明講啦：嗱，你可以選擇咧望住個過程，或者咧你擰歪面都得㗎噃。健健搶答咁講：我要睇住啊！輔導師又話啦：嗱，小明，當你準備好咧，你就可以數1、2、3，咁我就會幫你抽血噶啦。你可能咧會有少少唔舒服嘅，你都可以喊。不過呢，你隻手要好定喎，因為咁樣呢，先至會幫我揾到溶感血管，希望可以一次過完成啊嘛。健健從旁就話啦：溶感血管加油，溶感血管加油！就係咁講下講下，輪到健健入去診療室咯噃。輔導師同埋健健嘅媽咪陪佢一齊入去。健健坐咗喺媽咪嘅大髀上邊，自己伸出咗隻右手，仲同抽血員講：我要望住噶。抽血員笑下，梗係得啦。當抽血員喺健健嘅手上邊綁上橡筋嗰陣呢，健健其實真係有啲緊張噶。媽媽同埋輔導師呢，就從旁打氣咁講：溶感血管加油，溶感血管加油。阿健健聽到之後呢，佢又加入一齊咁講：溶感血管加油。健健深呼吸一下，之後佢就數1、2、3。抽血員呢就將針拮落去健健嘅溶感血管嗰度。哇！健健真係好叻啊！佢雖然有啲緊張，但係佢隻手呢真係冇喐到噶。結果呢，一次就抽血成功啦。當健健行出診療室嗰陣，佢仲好興奮咁同媽媽講：你睇我幾叻，我啲血管啊真係好勇敢噶。除咗抽血之外咧，其實亦都有好多其他外科嘅醫療程序啦，可能係可以用到兒童醫療輔導師嘅。咁譬如可能係一啲真係做手術嘅時候啦，咁你可以喺圖上面咧見到有一支潤唇膏啦。咁嗰支潤唇膏其實做咩嘅咧？頭先有講過咧，對於小朋友嚟講，可以有一定嘅自主度咧，好多時係佢哋需要嘅嘢嚟嘅。咁所以我哋會可能俾小朋友去揀佢喜歡味道，即係可能係菠蘿味定係西瓜味嘅潤唇膏。咁而就同呢一個麻醉科嘅醫生夾好，咁變咗咧喺佢嗰個 mask 嗰度咧，嗰個即係讓佢去麻醉嘅嗰個 mask 嗰度咧，入邊可以搽咗呢一個潤唇膏嘅味，咁變咗佢戴上咗嗰一個麻醉嘅 mask 嘅時候咧，佢聞到嘅咧就係佢自己選擇嘅味道。咁亦都喺個過程入邊咧，有陣時其實對小朋友嚟講好困難嘅咧，就係由佢嘅病床去到手術室。
咁我哋可能會用啲咩方法咧？咁我試過咧就係、有幾樣嘢嘅。咁一咧可能就係直情上去佢個病床嗰度陪佢一齊坐住張飛氈咁樣去手術室啦。咁亦都有時咧，我會俾一啲任務佢哋嘅，譬如好嗱，咁你而家咧就喺你呢張飛氈上邊，咁我哋咧要去手術室咯喎。咁個過程入邊咧，我想你幫我數下，究竟你係要搭幾多部 lift 嘅咧？你係見到幾多盞黃色嘅燈嘅咧？有幾多次你聽到有電話響咧？有冇附近啲人行過？原來佢哋電話響咧？咁你一陣間要話翻俾我聽喎。藉住呢一啲咁樣少少嘅challenge 啦，一啲少少嘅任務咧，讓小朋友喺嗰個 transition 嘅過程入邊，instead of 佢好緊張啊，死啦死啦，我要去做手術啦，佢會有一啲其他嘅嘢去轉移咗佢嘅即係 attention。咁喺畫面上面咧，你亦都可能會見到有一個白色有5個掣嘅嗰一個咁樣嘅手掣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好多時可能喺譬如外科其中另外會要做嘅就係一啲傷口嘅護理啦。咁我試過去 support 一個9歲左右嘅小朋友嚇，咁佢比較緊張，咁當佢要接受傷口護理，亦都其實真係痛嘅，咁我就可能會攞一啲咁樣嘅工具出嚟啦。咁嗰個咧其實做咩嘅咧？就係你跟住佢嗰個燈，佢着邊盞燈，你就要撳住，之後你要記住佢，咁佢咧就會可能由一盞燈就變成一盞啦，之後得兩盞啦，得三盞，咁一路咧去咁樣 engage 住個小朋友。咁我點解會揀呢一樣嘢咧？就係因為佢既可以捉住咗小朋友嘅專注啦，咁但係咧又唔會太激動。咁唔似有陣時有一啲其他嘅 iPad 嘅遊戲咧，咁首先有陣時未必個個家長都希望小朋友用咁大 iPad 啦，咁亦都就算揀 iPad 遊戲，其實都係一樣噶啦。咁我要揀一啲咧相對既捉住到佢哋嘅 attention，但係又唔會讓佢太激動或者喐得太多，因為始終咧我哋係做緊一啲嘅醫療程序，我需要小朋友定落嚟。咁我亦都有試過咧。去 support 另一個即係傷口護理或者係做actually 嗰個係做 biopsy 嘅小朋友嚇，咁佢需要喺一啲好敏感嘅地方咧去做 biopsy 啦，咁而呢個小朋友本身自己對 sensory 對觸感咧，亦都係非常之敏感嘅，咁所以我喺問準咗佢嘅即係 consent 之後咧，我就選擇捉住咗佢嘅手，咁我就話：如果你真係好唔舒服咧，你可以捉緊我啦，咁但係記得你嘅身體要定啦。咁呢個其中一樣嘢啦。咁呢樣嘢咧就係可能喺個過程入邊，我就會透過喂，因為我哋都真係唔會太嘈噶嘛，喺個過程，咁我哋就會玩我哋自己嘅少少遊戲啦。喂，我而家咧準備會捏你隻手噶咯喎，你幫我數下，究竟我捏你幾多下？準備啦，嗯嗯嗯嗯嗯，好，咁你捏翻我咯喎，又或者係嗱，我而家咧會有啲節奏噶啦，你幫我咧記住個節奏，你幫我點翻佢度。嗯嗯，咁之後可能就係個回應係透過呢啲少少嘅遊戲，一啲少少嘅工具，我哋咧盡量去幫到小朋友，可以喺嗰個過程入邊容易一啲去配合得到。咁如果講緊喺外科，無論係 wound care 定係真係去做手術，其實我哋又開緊啲咩櫃桶咧？喺進行個程序之前咧，我哋開緊 education 啦，教導佢究竟發生咩事啦，佢會聽到啲咩，佢可以點樣去幫自己去參與啦。頭先講咗好多用一啲轉移嘅方法啦，一啲 relaxation 嘅方法啦，而喺個過程入邊，如果我哋譬如講緊 wound care 嚇，相對我哋可以一齊入去嘅時候，咁我哋同人哋繼續做緊轉移啦，繼續做緊放鬆啦，亦都幫佢做緊倡議啊。例如咧，有一啲小朋友咧，其實佢尤其我哋如果講緊張一啲嘅話咧，你可以想像一下，如果你係喺嗰個 treatment room 入邊，你聽到呢一陣嘢。唔好喊啦，你仲喊？我叫你唔好喐啊！收聲啊！好，大高隻左手啦，唔使喊，冇事，唔準喐啊！之後咧就右手咧就再係身，唔好喐，再喊我叫我走噶啦。之後咧左手咧係準喊，唔使喊，冇事。我叫你唔好喐啊！
我遞高隻左腳啦，住唔好喐，係唔准喐啊！之後咧就又大家就想唔使唔好喐先，唔准喐啊！左手試啊，先係，你再喊我叫婆婆走噶啦。其實你可以想象到咧，喺個 treatment room 度，個個都為我好嘅，其實，但係個個都同我講緊唔同嘅資訊，我根本聽唔到啊。咁所以作為兒童醫療輔導師，一個我哋好常去倡議嘅就係講緊 one voice 喺個 treatment 入邊，可唔可以淨係得一個人講嘢？嗰一個人未必一定要係兒童醫療輔導師，可能係醫生，可能係姑娘，又或者確實有啲時候。每個人都有啲唔同嘢講嘅，但係我哋可唔可以喺間房入邊 be more mindful，覺察一下？醫生講緊，我收聲先。誒，到姑娘講緊，咁我又唔講住。咦，呢個位得喎，我知道我點樣可以幫到小朋友，就到我去講啦。咁起碼讓小朋友咧，每個時候都係得一把聲音去跟隨。好多時其實唔係小朋友唔想跟，而係當一次過有咁多資訊嘅時候咧，根本跟唔到。咁所以喺個過程入邊，其中一個我哋都會打開嘅係嗰個倡議 advocacy 嘅嗰一個櫃桶。而其中一個例子就係我頭先講嘅 One Voice。咁而喺過程完咗啦，程序完咗之後，同樣地我哋去翻 expression 情緒嘅表達。頭先其實係點啊？有啲乜嘢好困難啊？你覺得有啲乜嘢你做得好好去幫自己啊？係，我知原來你好驚，係好驚係咩色㗎？我哋可唔可以畫幅畫去同好驚講下嘢？你有冇嘢同好驚講啊？另一個我哋都會做嘅咧，就係講緊喺社區、喺家庭嘅支援。其實我哋都會教育緊可能屋企其他嘅兄弟姊妹啦，又或者甚或係做一啲入學校去講究竟其實我哋而家呢個小朋友面對緊嘅外科情況係啲乜嘢啊？咁佢翻嚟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 support 你嘅朋友仔啊？另一個會影響我哋開咩櫃桶、執咩藥嘅部分咧，就係究竟個醫療嘅需要係啲乜嘢，同埋緊急程度係乜嘢？頭先講緊一啲外科啦，或者係一啲可能小朋友真係嚟一次就走㗎啦。咁但係咧，當我哋去到腫瘤科嘅時候咧，腫瘤科有一啲特別一啲嘅部分。腫瘤科咧，佢嘅醫療時間通常都比較長啦，佢會有好多重複嘅醫療程序啦。例如打背脊針或者抽骨髓，好少係一次嘅。咁而普遍咧，佢哋可能需要入院啊，亦都比較多。咁亦都因為咁樣咧，小朋友佢哋面對緊嘅情況咧，又有啲唔同咯喎。點樣咧去幫佢哋去做一啲重複嘅 treatment 嘅時候咧，佢知道有啲乜嘢可以 expect 嗱。譬如咧，我之前曾經試過 support 一個小朋友咧，佢每一次有醫護人員嚟嘅時候都好緊張嘅。咁所以咧，我哋慢慢地咧就一齊去建立咗一隻舞。咁呢一隻舞咧就係每一次當醫護人員話俾我知，佢哋需要入去，可能係處理傷口啦，或者係各樣嘢嘅時候咧。咁我就會入去呢一個小朋友間房啦，咁我哋就會開始去跳我哋嘅呢一個慢慢嚟，慢慢嚟。Hello 姑娘，Hello 阿 Sir，唔使驚，唔使驚，瞓低先。咁透過咧，因為我哋一齊，而呢一隻舞咧，唔係就係我教佢嘅，我哋一齊建立嘅，係一直作出嚟嘅。咁啊，慢慢好似擴張句子咁啦，將每一個步驟咧，逐步、逐步、逐步加落去。咁而透過呢一個咁樣嘅介入咧，讓呢一個小朋友之前可能佢每一次去處理傷口嘅時候，都需要打一定程度嘅鎮靜劑。咁由於而家佢知道咗每一步係啲乜嘢，佢亦都可以知道佢有啲咩可以去幫手做咧。佢需要用鎮靜劑嘅劑量咧，係直接減少咗嘅。喺以上嘅例子，我哋執咗啲咩藥，打開咗啲乜櫃桶咧？
相對咧，因為頭先講緊即係腫瘤科嘅小朋友咧，佢哋嗰個 treatment 係長一啲，咁所以你會見到哇，多咗好多嘅圈圈喎。點解呢個情緒表達咧會喺個程序之前做，同頭先有啲唔一樣咧？就係因為啲程序係會重複嘅啊，咁所以其實喺程序之前俾佢有表達，以及之後俾佢有表達咧，都係同樣地重要。腫瘤科嘅小朋友咧，喺我嘅經驗入邊咧，我哋做得相對比較更加多嘅咧，就係家長同埋屋企人嘅支援，同埋社區嘅支援。咁頭先講緊教育係可能係教育病童嘅同學啦，教育病童嘅兄弟姊妹啦，教育病童身邊其他嘅小朋友啦嚇。咁亦都會有一啲 respite 嘅部分啦，即係可能係啊媽媽你真係好耐冇離開過床邊啊，不如你去飲杯咖啡啦，我會陪住呢一個小朋友，我會同佢玩一陣，咁你去唞一唞，鬆一鬆，翻屋企沖個涼，乜嘢都好嚇。其實有個好重要嘅部分咧，就係點樣去 normalize 翻小朋友佢哋嘅生活。咁所以我諗作為兒童醫療輔導師，另一個好大嘅部分，尤其對於呢一啲相對長嘅住院時間嘅小朋友咧，就係我哋都會有玩具啦，因為我哋知道小朋友係透過玩去學習啦，透過玩去處理自己嘅情緒啦，亦都其實玩係小朋友嘅工作嚟嘅，咁所以點樣可以透過由最基本嘅可能齊圖，可能係 UNO，到相對我知道之前有一個 workshop 咧，喺台灣嘅同事咧有講緊 medical art 啦，點樣透過 medical art 或者 medical play 去讓小朋友更加嘅去明白去消化自己嘅情況。第四個一元素咧，會影響我哋去選擇合適嘅介入方法，點樣去揀咧？好大部分係講緊屋企病同屋企本身嘅文化。究竟呢個屋企係相信啲乜嘢嘅咧？呢個屋企係點樣睇病呢件事咧？尤其如果我哋真係講緊去到舒緩治療嘅病人，有幾個唔同嘅方向啦，我哋會做啦。咁繪本嚇，你見到中間小朋友睇緊繪本咧，其實坊間真係有好多，佢講緊生命嘅教育啦、生死教育啦，點樣透過繪本，我呢度唔再逐一即係去同大家分享啦。我知道大家都已經有好多嘅 resource 啦，點樣可能用繪本去嘗試幫小朋友明白，亦都幫小朋友去表達啦。咁另外可能係開始同病童也好，病童嘅屋企嘅其他小朋友也好，有冇嘢會想同誒病咗嘅人講啊？你有冇一啲愛想同佢分享啊？其實有冇一啲嘅方法，我哋可以繼續留住呢一啲嘅愛啊？誒、我試過咧，同嗰個係 teenager 嚟嘅，咁佢係開心過，佢好唔想講，佢好唔想即係身邊嘅人擔心佢，咁所以我哋就用咗script writing，我請佢咧寫咗個劇出嚟，咁喺嗰個佢寫嘅過程入邊，佢就可以表達到佢自己點樣面對死亡啦，佢點樣去睇呢件事啦，亦都可以俾佢有唔同嘅角度嚇，去表達去分享佢嘅經驗咁樣。另一個我有嘅經驗咧，其實好多時我哋一講緊兒童醫療輔導師，我哋直接諗咧就係病童，但係其實仲有另一個嘅範疇咧，就係可能講緊小朋友嘅屋企人嚇即將離世啦。咁我哋點樣去 support 個小朋友去明白佢屋企人離世呢一件事？去準備究竟喺 funeral 嘅時候佢會見到啲乜嘢？咁當然呢個頭先翻去講緊好重要嘅係究竟家庭嘅文化啦，家庭想唔想俾小朋友知啦？家庭點樣睇佢哋可能嘅宗教信仰或者各樣嘢，人死咗之後去邊咧？咁我就去準備去答呢一啲嘅問題咯。咁我會俾一啲相對我覺得小朋友唔會嚇親，但係而又幫到佢嘅相，例如你而家眼見到，哦，原來靈堂入邊咧，你會見到花啦，你會見到好多白色嘅嘢啦，你會見到人喊，你會聽到有人喊，咁原因係因為佢好錫媽媽，
其他人都好掛住，好唔捨得媽媽。咁如果你想喊，你都可以喊㗎。但係如果你覺得唔想喊，亦都唔需要逼自己，唔緊要嘅。你當日咧可能會坐喺度好耐㗎喎，咁不如我哋準備一啲嘅書俾你去睇，我哋準備一啲嘅畫簿，你可以選擇畫畫，你可以將嗰張畫送俾媽媽。咁所以點樣透過知道我哋嘅服務對象佢哋屋企嘅文化，從而善用一啲儀式去幫佢哋講再見呢？所以喺舒緩治療或者我哋面對死亡，講一啲生死教育嘅時候，兒童醫療輔導師咧，我哋做緊嘅，亦都你見到基本上所有嘅格仔都圈晒咁滯㗎啦嚇。咁因為確實好 case by case 啦，亦都好睇緊頭先講緊第一個 point 翻去就係小朋友本身佢自己嘅 development，佢明幾多，佢呢一刻佢最緊張嘅係啲乜嘢？佢係緊張啊！如果媽媽死咗，咁邊個照顧我啊？咁我哋可能係就係去 address 緊呢一啲嘅問題。除咗頭先講緊喺醫院喺病房入邊嘅情況，頭先有少少講咗，可能係已經延伸咗去社區啦，可能係講緊小朋友點樣面對屋企人嘅死亡。另一樣嘢咧就係喺社區同埋家庭支援上邊，其實兒童醫療輔導師唔係淨係喺醫院入邊㗎。尤其之前譬如 Covid 啦，我哋點樣可以去幫普羅所有嘅小朋友都需要不斷去做呢一個檢測嘅時候，其實你會見到好多小朋友都好唔中意啊，撩鼻啊，好辛苦啊。但係我想同你分享一下呢一條嘅短片係，隨住 Omicron 嘅爆發咧，越嚟越多小朋友需要去做檢測。咁雖然喺世界各地已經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可以幫小朋友做檢測啦，包括係可能用大便嘅樣本去做化驗啦。咁但係咧喺一啲地方，難免有啲時候咧，小朋友仍然可能係需要去接受 PCR 嘅檢測㗎噃。咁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作為一個認可兒童醫療輔導師同埋一個媽媽，我咧又係點樣去準備我嘅小朋友去進行佢嘅 PCR 檢測嘅。All right, Shani. Hi. Yeah, I know. It's 多多。我哋咧一陣間又要做檢查喎，知唔知啊？咁係啦，我哋攞呢一個會擺喺個鼻哥嗰度轉，之後拎翻出嚟。未得喎，仲要等多陣喎，仲有另一邊。擺個鼻哥度轉，拎翻出嚟，咁就搞掂啦。爸爸媽媽會攬住你，你自己試下。係啦，擺多多個鼻哥嗰度，鼻哥喺呢度，轉，呀，拎出嚟呢邊咧，鼻哥擺落去，轉，拎翻出嚟。咁之後咧，我哋要將呢一個 sample 咧拎走去做檢查。I know， 多多咧可能會唔舒服喎，多多會，咁我哋點算啊？我哋點算啊？我哋攬多多咯。You wanna try it again？呢度嗱，你自己拎住，你幫多多做檢查。係啦，喺個鼻哥嗰度。Alright, we did that with Toto. We're just gonna put that on your nose. I know, Bibi. I know. Oh, wow. I know. Wow, Bibi, you did a really good job. We need to be Wow. still. Yay! Good job, Bibi. Wow. Like a I know. Good job. trooper. I know. It sucks. I know. Almost. Wow. Yay! Awesome. My first So we video. need to be really still. I know it's not comfortable. There you go. Ooh, there it. Okay, do you want me to do the other side with the same one? Yeah. Okay. There we go. Thank you. I know. It's tickly. It's tickly, right? But you It's did tickly. so well for You being did a so good job. still. Thank you. I'm done. All done. Itchy nose.
又或者簡單如去餵食藥，其實對好多家庭嚟講都可能係一個好大嘅困難。而兒童醫療輔導師，我哋只係需要相信，其實孩子佢有能力，亦都從旁俾鼓勵啦，亦都加以適當嘅教育啦，咁同埋俾時間佢哋，俾時間小朋友去做咯，其實佢哋都做到個噃。What is it? You can do it? Okay, here. It's okay. Slowly. Take your time. I don't like it. I know you don't like it, but that helps you not feeling achy, right? Yeah. So medicine, I know you don't like it. It's really tall. It's a little tall? Hmm? It's a little much? Well, but if you good in your tummy, then you're okay. 咁隻腳仔就唔痛咯。Okay? Okay. Okay. I don't like it. I understand. But does it help you? Hmm? Is it helping you though? But I don't like it. Then I don't hug my friend. Say that again? I don't like it. Then I go talk to my friend. You don't like that you can't talk to your friend? Yeah. I know. When you feel better, you can get back and see your friends, yeah? Hmm. Yeah. That's why I hope the medicine can help you. Mm. It's tasty. It is tasty. 咩味？翻返去個百子櫃嗰度，如果我哋頭先講緊一啲社區上邊，無論係小朋友要做檢測啦，小朋友要打流感針啦，要食藥啦，即係可能好簡單，即係發燒要食藥啦。其實我哋都係可以喺個過程入邊，過程之前去做一啲嘅教育啦，過程嘅中間透過轉移、放鬆同埋倡議，去讓小朋友自己去即係適應啦。咁喺個過程之後，可以繼續嘅有一啲教育啦，有一啲情感嘅表達啦，咁樣。最後一個咧，我準備咗，而我覺得係好緊要嘅，點樣去選擇合適嘅介入方法嘅一個考量，就係其實兒童醫療輔導師本身自身嘅考量。你見到兒童醫療輔導師係一個百子櫃，其實每一日面對咁多嘅 patient 嘅時候，啲櫃桶不斷開開閂閂，開開閂閂，不斷要去選擇，究竟我係要執多一啲嘅教育啊，執多啲喺嗰個過程 procedure 之前嘅教育啊，定係執多啲喺個 procedure 之後嘅教育？唔係喎，原來唔係要教育啦，佢好知道個過程係點啦，原來我要做 expression，咁究竟係過程之前嘅 expression 咧，之後嘅中間咧，係咪？其實確實我哋呢一個百子櫃要承載嘅嘢係好多，所以我好想提出一個我覺得好緊要，亦都同咁多位同事會面知嘅 concept，係講緊 self-compassion。我哋自己都要承認，我哋自己都係人，其實我哋都有各種嘅限制，包括自己情感上面嘅需要，又或者工作環境上面都有一啲嘅規範。當我自己嘅狀態每日都唔同，係嘛？今日原來有一個好嚴重嘅 case 喎，咁我相對未必可以，我可能嗰度已經用咗3個鐘頭，我其他嘅 case 相對唔 urgent 嘅，可能我只係可以俾5分鐘、10分鐘少少去 check in。呢一排工作原來好 intense 喎，例如咧，我好記得我試過。3個禮拜入邊咧有5個 patient 離世，咁就算我講緊我幾 ready 或者我幾所謂 well trained in 生死教育，其實我都唔可以講唔會對我有影響咯。咁當我發現原來喂我好金啦，我都其實真係有一啲攰啦嘅時候，我點樣去嘗試喺嗰個執藥上邊，既可以照顧到我面前其他嘅 patient，但係又唔會讓自己 burn out，因為我哋睇翻嗰幅畫 life lesson
put on your own oxygen mask before assisting others. Seriously, you can't help anyone if you're dead. We can't give what we don't have.如果我自己隻杯都已經冇水嘅時候，我仲如何去斟水俾其他人？咁所以我諗另一個去考量，究竟我執啲咩藥，執幾多嚇？我邊一個櫃桶打開，其實就係亦都要去衡量自己嘅能力。而我好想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唔需要因為自己有 limitation 而覺得不濟啦，而覺得內疚啦，因為其實正正係我哋覺察到自己有 limitation，先至可以翻嚟做到 therapeutic use of self， 真係治療性地運用自我，而唔係利用咗個 patient， 利用咗個 client 嘅情況去 fulfill 一啲自己嘅需要。咁所以講翻轉頭，其實去 wrap 翻成件事，我諗我今日想分享，除咗係一啲少少嘅經驗啦、少少嘅工具啦之外，係究竟即係我哋作為兒童醫療輔導師嗰個自省、嗰個自覺係有幾重要嚇，因為我哋確實係做緊人嘅工作。如果我哋冇個自省，我哋冇自覺嘅能力，其實我哋好容易係會 do harm。我哋唔覺察到自己原來已經 out of 我個 scope of practice， 原來已經唔係我可以面對到嘅嘢嘅時候，而我減生減粗烈咁去做，其實好多時係會 do harm。我今日嘅分享咧去到呢一度，咁我好榮幸可以同大家一齊去分享我經驗啦，亦都其實大家會面之地去互相扶持，互相一齊去行咯。咁以下落嚟咧係一啲Q&A 嘅時間，咁我想睇下大家會唔會有一啲嘅分享，或者會唔會有一啲嘅問題。